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今集咧，我哋去食呢間叫做牛兵衛日式燒肉放題啊。雖然都唔係一間新開嘅鋪頭啦，但係竟然前排咧先至係我第一次嚟呢度食飯。咁試過之後又覺得佢哋真係唔錯喎，所以今晚同屋企人翻嚟再食多一次，順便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喺我哋正式開始食嘢之前咧，俾大家睇一睇佢嘅開放時間同埋價錢啊。咁其實好多年前咧，我係有食過佢哋 Woodbine 嗰個分店嘅，但係嗰陣時咧食完之後就對嗰個印象就唔係十分之好，咁亦都可能點解我咁耐都冇翻嚟就係咁解啦。咁原來唔經唔覺咧，佢哋都已經有8間鋪頭喎，都幾犀利喎。餐牌方面咧，自己可以掃一掃個二維碼啦，咁就可以喺手機嗰度慢慢睇。但係落單嗰方面咧，就係店員幫你落嘅。咁上次同埋今次嚟嘅店員呢，其實都幾好服務態度，同埋都幾有禮貌。我哋今晚呢位哥哥仔呢，亦都唔例外。咁喺食飯過程當中呢，呢位哥哥店員呢，都好努力咁幫我哋解決我哋嘅疑難。其實我喺多倫多都食過幾間呢一啲咁嘅日式烤肉放題店啦，都有同一個問題，就係佢哋拎上嚟嘅肉呢係冇牌仔嘅，所以你唔知佢邊一樣打邊一樣。咁呢度呢，亦都係哥哥發揮佢嘅效用嘅時候啦。另外仲有一樣嘢，就係我哋當晚多數都係用英文同店員溝通嘅，但係有一啲呢係講國語，廣東話呢我就唔知有冇啦，因為我從來都未喺度講過廣東話，主要都係用翻英文。而家大家見到呢啲錫紙兜一兜兜嘅呢，第一個就係三文魚啦，第二個就係青酒煮蜆，同埋第三個係蒜油大蝦。跟住而家熒光幕上方有根嗰啲呢，就係黑椒牛肋條，下邊冇根嗰啲呢，就係特選牛扒。跟住落嚟呢樣呢，就係大人細路，包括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去骨牛小排，即係 Kalbi。同埋呢一碟呢，就叫做特味肥牛，即係肥牛加啲麵豉醬喺面咁啦。好啦，第一輪就嗌住咁多先，我哋開爐啦。首先就梗係試咗個 Kalbi 先啦，我最中意嘅啦。錫紙兜嗰啲你劈埋一邊，由佢自己慢慢燒得嘅啦。不過唔好一次過放太多喎，你放得太多嘅話呢，你就乜都唔使燒嘅啦。呢啲肉切得咁薄呢，唔使燒太耐嘅啦，每邊10零秒呢，咁就 OK 嘅啦。肉本身嘅厚薄呢，遲啲先再探討。不過個肉質係幾好嘅，幾鬆化，又有油脂香，同埋肉味都幾濃。黑椒牛肋條呢啲呢，就口感會比較豐富啲嘅，所以未必個個人都會中意食。咁如果你係本身中意食嗰啲脆筋位咬下嚼下嗰啲呢，咁我諗呢個你會幾中意嘅。差啲唔記得咗呢個特選牛扒添，佢同個牛肋條好似樣嘅，千祈唔好撈亂。呢個特選牛扒都幾腍，不過就冇去骨牛小排咁豐富嘅油脂香。燒咗2轉肉之後，啲蒜油大蝦都熟啦，試下先。蝦嘅 size 就適中啦，唔算太大。我之前食過另外一間呢，佢啲蝦就真係幾大隻㗎。不過勝在夠新鮮，同埋已經剝咗殼，再加埋好香嘅蒜蓉、牛油香草味，所以呢其實都幾好食嘅。日式清酒煮蜆，清酒味呢就輕咗少少，不過牛油味就幾香濃。蜆嘅 size 都係偏細㗎啦，不過勝在冇沙夠新鮮，所以食起上嚟都 OK 嘅。咁喺我哋繼續之前，不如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台面而家係有幾多嘢食先啦。逐樣講晒呢就冇乜可能噶啦，所以我都係抽一啲比較特別記得有印象嘅嘢出嚟同大家分享下啦。我自問呢就冇咁大胃口可以叫晒成個餐牌嘅嘢俾人睇啦。同埋你自費嘅話，如果你食唔晒，一陣俾餐廳罰錢咁咪好唔抵係咪？不過 anyways 呢啲都係題外話啦，我哋講翻食嘢先。而家燒緊呢啲呢就係薄切牛脷啊，其實佢冇寫薄切嘅，不過咁薄嘅話，不如叫佢做薄切牛脷啦。牛脷又係唔好燒太耐啊，如果唔係老咗柴咗就唔好食噶啦。咁佢呢度啲牛脷都算滑嘅，所以 OK 嘅。不過真係唔好燒太耐。我喺加拿大都好似未食過任食係有厚切牛脷噃。大家睇到呢一個呢，就係蒜香肥牛。蒜香同特選肥牛呢，其實都差唔多嘅啫，同一種牛肉嚟嘅。不過大家用嘅醃料唔同咗，咁蒜香就固然之梗係蒜蓉同埋香料啦，但係另外嗰個呢，就係一個麵豉醬。兩個食落嘅口感呢，其實都差唔多。不過特選肥牛嘅麵豉醬呢，係比較鹹香味濃少少，所以口味呢亦都相對係比較重少少嘅。而呢個蒜香肥牛呢，反而出奇地係清少少嘅。咁其實當晚嘅牛類呢，我哋都全部點晒㗎啦。呢個呢，就係佢最後一個，就叫做特製牛小排，其實就係一個醃咗甜豉油嘅牛仔骨。佢係屬於一個去咗骨嘅牛仔骨，所以食起上嚟呢，啖啖肉係幾方便嘅，但係就冇咗食牛仔骨嗰種樂趣，即係可以攆呢黐住條骨嗰條筋膜位嘅。海鮮除咗頭先一開始一兜兜嗰啲蝦啊、三文魚啊、蜆之外呢，仲有嘅就梗係唔少得鮮魷同埋大蝦啦。魷魚同蝦都係新鮮嘅，不過好唔好食呢，就視乎你自己燒得好唔好啦。呢啲有尾蝦同埋佢頭先蒜油大蝦入邊嗰啲 size 呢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大細嘅啫，所以我相信都係同一種蝦嚟嘅。
呢個蜜汁番薯呢，其實都真心唔錯。雖然佢唔係用紫心番薯，但係佢本身個番薯都幾夠甜，再加埋佢係煮喺一個黑糖嘅蜜汁入邊呢，食起上嚟呢都幾正幾好味。不過亦都係因為煮喺一個咁濃嘅汁入邊啦，所以食起上嚟呢其實都幾 heavy 嘅感覺。同埋呢，番薯唔好食咁多啦，費事做咗啲不雅嘅動作就唔係幾好啦。燒菠蘿呢個習慣呢，係我食完嗰啲巴西燒烤之後學翻嚟嘅。不過人哋嗰啲係落咗肉桂粉喺面嚟燒嘅，呢度就冇啦。嗰晚啲菠蘿呢都幾甜幾香幾多汁㗎。同埋我曾經同班 friend 咧講過一樣嘢，令到大家拗晒頭，唔知我講乜。以前食菠蘿有酸有甜㗎嘛，尤其是喺香港嗰陣時咧，酸多過甜㗎嘛。但係你而家食菠蘿咧係唔會 expect 有酸嘅菠蘿㗎喎。喺好多年前曾經有一段時間啲菠蘿係賣到9毫9子一個㗎嘛，嗰陣時嗰啲菠蘿咧係個個都甜，亦都由嗰陣時開始呢啲菠蘿就從來都未再酸過啦。我啲 friend 聽到拗晒頭，究竟係我自己思覺失調啊，抑或大家有冇同感呢？甜品方面咧就有焦糖布甸同埋雲呢拿雪糕。焦糖布甸我極力推介，所以我嗌咗3個，非常之香雲呢拿味，同埋做得好滑好香蛋味，好好食。而雪糕方面咧就係比較似索啤嗰一種形式，所以冰粒感咧係比較重嘅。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？甜就 OK 啦，都算恰到好處嘅。但係你食完咁多嘢之後呢，其實嗰杯雪糕唔細杯嘅，所以如果你係食唔晒一杯嘅話呢，或者你同人分食一杯啦。總結嚟講呢，價錢算係正常。喺多倫多我食過幾間日式烤肉放題呢，都係收咁嘅價位㗎啦。食物選擇方面亦都同大家差唔多。食材品質方面呢，雖然冇乜話有一樣嘢特別出眾，但係佢 overall 呢，其實樣樣嘅水平呢都算係中上嘅。反而我之前有食過某一啲餐廳呢，佢可能有幾樣嘢特別出眾，但係亦都有幾樣嘢呢會令到你係食完之後係驚驚地。服務方面呢，我覺得佢哋幾好，啲人都幾有禮貌，同埋都算幾勤力，做嘢幾快手，亦都冇漏單嘅情況出現。佢哋呢度其實都幾旺㗎，我哋嗰晚星期4去呢，成個場係坐到爆晒。如果你要訂位嘅話呢，一定要6個人或以上先至可以訂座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就要嚟排隊等位㗎啦。另外就係每一台呢，限時係食2個鐘頭嘅啫。咁佢哋喺呢一方面呢，都睇得幾緊㗎，咁所以大家食嘅時候呢，就要留意翻啊。咁好啦，今次條片呢，我諗嚟到呢度亦都差唔多啦。要講嘅嘢呢，都應該差唔多講晒㗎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記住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。而家咧，我其實仲有一個新嘅 function 叫做 Super Thanks。Super Thanks 咧就係嗰個心心有個錢喺中間嗰個咧。咁其實咧唔係話一定要大家撳嘅。不過如果你真係想支持嘅話，不妨又可以用下嗰個 Super Thanks 咧，咁可以資助下我食飯嗰啲本錢啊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